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smi。今日我哋嚟到爽娃松月路，係一條近年曼谷爆紅嘅文青街。今集咧，我會介紹一啲必食同埋必買嘅店鋪咧，俾大家嘅。首先推介兩間嚟到爽娃一定要食嘅甜品店俾大家。第一間就係呢一間有45年歷史嘅芒果糯米飯。佢哋嗰啲芒果糯米飯嘅特點呢，係佢哋啲芒果。佢哋啲芒果糯米飯分大中細，細嘅芒果糯米飯淨係俾一款嘅芒果攬篤買嚟嘅啫。而中同埋大嘅芒果糯米飯呢，佢哋會俾唔同品種嘅芒果嚟。我嗰陣時去係5月。正值係泰國國府芒果嘅當造期，所以佢俾咗3款唔同芒果我。呢3種唔同嘅芒果呢，香味都有啲唔同，但係呢都係好甜，完全冇根，超級正。而佢哋嗰啲芒果糯米飯呢，就粒粒分明，鹹甜適中，好好食。雖然呢一個芒果糯米飯195銖，但係好食，超級推。之後咧就推介呢一間 Pista and 嘅開心果甜品專門店，咁我就嗌咗佢哋嘅土耳其嘅開心果 gelato。其實咧一入口咧已經係有超級濃郁嘅開心果味，再加埋佢嗰啲開心果嘅粉咧，食起嚟咧係更加有層次感。最驚喜咧就係佢個雪糕入邊係有一種好獨特嘅煙燻味啊，同埋佢雪糕嘅口感係非常綿密幼滑，甜度係小甜，係完全唔會覆蓋咗佢個開心果嘅香味，係超級正嘅。雖然呢一球嘅開心果雪糕係150泰銖，但係超級值嘅。第一站呢，我哋就嚟到今年4月先啱啱開幕嘅河邊創意複合式嘅空間So爽娃。喺呢度呢，其實係由一間擁有100年嘅歷史河邊嘅老倉庫改建而成，係完美結合咗工業風、復古嘅美學同埋現代嘅潮流，所以你其實行2步呢，就有一個打卡點噶啦，絕對係影到你手軟嘅。地下嗰層呢，其實佢有幾間超人氣嘅餐廳，佢仲特別整咗一個躺平區，係專為遊客喺度躺平嘅。望住呢一個咁靚嘅河景，真係超到爆嘅。咁其實咧上1樓咧就仲精彩，又有香薰店，又有 cafe， 亦都有一啲設計嘅選物店。入面咧我最推介咧就係一個泰國嘅本土品牌。咁佢哋咧係主打泰式嘅街頭文化。咁咧佢哋嘅剪裁就係 oversize 嘅。最正就係佢哋將泰國本土嘅元素咧係融入咗落去佢哋嘅設計度嘅，好似印咗呢一個泰國鼻通嘅 T， 一件咧其實都係790銖嘅，價錢唔算貴，而且咧其實佢哋喺亞屬 Terminal 21都有分店嘅。跟住咧，我就介紹一間由貓店長坐鎮嘅泰國文創小店 Lai Sense 啦。咁呢一間咧係主打各式各樣嘅原創設計，佢哋係將泰國本地嘅特色完美融入咗去佢哋嘅啲產品裏面嘅。譬如冬陰功啊、大象啊、嘟嘟車啊，全部咧都變成好可愛嘅明信片、貼紙、T 同埋帆布袋嘅。佢哋嗰啲 T 咧，其實尺寸都好齊全嘅，大人同埋小朋友嗰啲 size 咧都係有，同埋咧價格係好親民，中碼咧都係250泰銖嘅啫。雖然佢哋喺 JJ Market 同埋亞屬嘅 Terminal 21都有分店，但係咧嗰2間咧主打係 T 嘅。如果大家想買呢一啲特色嘅精品咧，就要嚟返爽娃呢一間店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嚟到一間比較小眾嘅品牌 Pattaya Lifestyle。其實你一入到去咧，已經係全部都係色彩繽紛嘅包包，好似呢一個泰式甜品包。而呢一款嘅肉粽包咧，佢其實咧係一個立體剪裁之外咧，佢仲搭配咗一啲民族風嘅小吊飾，令到個包包咧就更加獨特啦。
最正呢，就係其實呢一度嗰啲包包呢，價錢真係唔貴啊，幾百銖起嘅咋，買嚟做手信送俾班閨蜜呢，其實呢都唔會肉痛嘅。我呢就喺船灣行去唐人街方向嘅其中一條巷仔呢，就揾到呢一間金豐魚肚羹。佢個魚肚羹係超級足料嘅，除咗有好多嘅魚肚之外呢，仲有雞髀仔、冬菇、鵪鶉蛋、豬紅，而食起嚟呢，佢個湯底係清甜，同埋佢嗰個魚肚呢係爽脆，豬紅呢係冇嗰啲臭味啦。呢一個魚肚羹係一個好食嘅魚肚羹，重點係食完之後冇口渴。雖然咧食完咧就出晒汗，但係咧咁足料都係100銖咧，我覺得佢嘅 CP 值咧係好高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嚟到呢一間 Sandwich at 船灣，呢一間主打嘅係越南料理嘅小店，而店鋪咧佢佈置到好有心思。佢好似營造咗喺越南街邊檔嗰度食嘢嗰啲氛圍啊！咁我哋咧就點咗一個烤豬肉法棍，咁佢個法包其實係烤到外脆內軟，而佢入邊嗰啲豬肉咧係烤到好 juicy 好腍嘅。而佢嗰啲豬肉嗰啲油香呢，係俾個包入邊嗰啲葉蘿蔔絲嘅酸味呢，係中和得啱啱好，所以食完呢，你唔會覺得好漏好滯嘅。而入邊呢一個包呢，佢都加咗佢嗰啲自製嘅乾醬喺入邊嘅。咁咧呢一個包我覺得係好食嘅，但係就229銖，我覺得大家如果唔嫌貴，可以嚟試下嘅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牛麵王，咁呢，我就點咗佢哋嘅紅燒牛肉麵。呢一碗麵嘅湯底係帶甜嘅牛骨湯，同埋係有啲炸蒜頭味嘅。咁啊，你見到佢嗰啲料呢，係有牛肉啦、牛丸啦、牛筋同埋牛脷嘅。咁其實佢整體成個麵都幾好食嘅，但係 food court 嘅質素。賣成150銖，而且份量偏少，所以咧 CP 值唔高。我覺得如果你想試下嘅，可以一試嘅。最後我想問下大家，你最近喺船灣嗰度咧食過啲咩好嘢，同埋有啲咩小店係吸引到你呢？歡迎大家喺下面話俾我聽嘅。今條片係咁多啦，大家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comment 同埋撳埋個鐘仔，嚟緊仲有好多泰國片嘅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